今日咧就出嚟坐咗一架巴士嚟到 Mississauga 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叫做 Dixie Westbound 嘅 MyWay， 叫做 Dixie Station 啊。我啱啱咧坐咗107號車咁嚟到呢度，而家咧就要嗱呢個位咧，佢又冇咩指示嘅喎，空溜溜嘅喎。咁咧嗱，呢個另一個車站 Dixie at Eastgate， 咁啦喺度等車啦。我要喺度等5路巴士，咁好似要等成17定18分鐘。咁我如果行去呢，又差唔多咁嘅時間，但係因為而家天氣太凍，我就唔夠膽行，跟住就喺度啦。今日係溫度係零下嘅4度，但係個感覺呢就係零下嘅14度。嗱，俾大家睇睇呢條呢，就係喺我面前呢條嘅 Dixie Road 啦。打橫呢條嘅就 Eastgate， 但係呢個站呢，就係 Dixie 嘅 Eastgate 啦，即係2條路交界嘅地方。咁我頭先呢，就喺嗰個地方上面嘅，嗰個地方。我坐107就好快，坐4個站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呢度去一個小小嘅 mall road 去買啲葱，買啲芫茜，今晚整餃子食。對面好似有個信和廣場係中文，我放大俾大家睇睇。而家我先留意到，原來呢個有個叫信和廣場，俾大家睇睇。又係咪啲共產頭嚟喺度投資咧？哎呀，太朦啦，太遠啦，睇唔到啊！綠色嘅字太遠啦，朦咗啲啊！信和廣場。